時候，每個同學仔都有屬於佢自己嘅志願，但係我就諗極都諗唔到。不過我仲記得㗎，細個嘅時候，我最中意玩嘅係呢一個遊戲。
友。梗唔係啦，梗係唔係啦，一個邊頭要唔兩個。係啊，你咧，發仔韓。喂，發仔韓有咩問題啊？唔，我又諗到啦，你想有錢過李嘉誠？喂，你自己想有錢過李嘉誠啫啩？喂，嗱，你要有錢啊嘛，咁你咪嫁個有錢人，咁你咪好有錢咯。咦，傻啊！我邊使男人養我？唔係㗎，阿媽話咧，男人生出嚟咧就要照顧女人啦，而女人生出嚟咧就要嫁個好
遲到啦，知唔知啊？翻屋企。喂，我諗到我哋去邊度？去邊啊？換 bra。喂，老闆娘咧？老闆娘走咗佬啦。不過唔緊要啊，有咩揾我一樣㗎咋。你男人嚟㗎喎。男人睇咗幾廿年，唔識都睇到識啦。數考下我啦。咁我有嘢要揾你幫手。我之前咧買咗呢啲，咁咧就帶咗。大咗，喂，嗰日我睇到㗎。喂，你試來試去試咗好耐，試到啱㗎咯喎，有乜理由帶？唔係我啊，過嚟，佢試啊。哦，原來幫朋友試，等我睇睇。俾佢睇啊。咦，又好似大咗啲喎。唔緊要，唔啱換到啱，一定有得換。我都話有得換㗎啦，最醒係你啊。呀，咁樣好尷尬搞喎。咩計？試呢個啱㗎啦，唔怕試喎。哎呀，我都係唔換啊。嗰邊啊。嗱，試埋呢一套，中意啊？一定啱你啊！係啦。嗱，隨便睇啦。老闆娘走佬，執笠大平賣。嗱，呢套嗱你有眼光啦，日本 lace， 真係日本㗎，唔係雞肉唔㗎。係日本包換。喂，等陣先。呢啲款唔啱我哋嘅，我哋學生嚟㗎嘛，唔着呢啲款嘅。性感識有，要幾性感有幾性感。我得就識講㗎，做乜嘢啫？兩種性感做咩？咪係咯。有用㗎。有咩用啊？咁我係有物嚟㗎嘛。性感送到，哇！呢個我哋鎮店之寶，好靚啊！一定要試啦。我要試啊！喂，有冇我 size？你係36C啊？哎呀，佢講得好大聲啊！你咁試下好唔靚。好意思嘅喎，小姐，得翻36B，都試啦。點試一啲喎？喂，着下就啱㗎啦。我試啊，着下變啲啊！我試啊。隨便試。鎮店之寶，我入去試。喂，隨便睇喎。嗱，有好介紹，你睇睇。嗱，呢個杯，個型好啊。唔啱啊！嗱，又唔啱睇睇呢個。嗱，呢個布唔多又唔少。嗱，你知男人嘅嘢布少，佢就嫌你 cheap；布多咧又嫌冇嘢睇喎。嗱，買呢個啱晒你。真係唔使，唔啱，唔該。喂，兩位小姐，你啲睇睇啊！唔使今日啦。 buy one take two home 啊！實有嘢你啱㗎。係啊，走啦。喂，過嚟。靚唔靚啊？哇！哇！喂，調温。唔得，我一定要講俾你聽。嗱，聽住。2月24日星期六下晝4點鐘，旺角百老匯麥當勞。你咧着住白色 T 恤、藍色工人牛仔褲。喂，咪先。咁佢咪即係着咗2條牛仔褲？係咯。哇，好易得有牛仔褲啦，又長啦，又點啊？俾你聽埋重點先啊！仲有啊？我當時坐喺你斜對面。如果你睇到呢一段留言，請你喺3月10日同樣4點鐘同一個座位。我是一個樣貌清純、帶點甜味嘅女子啊！想死啊！咩樣貌清純帶點甜美嘅女子啊？好無聊睇呢度但係咧，其實睇到咧都未必會到啦。嗱，我就唔會理啊，難講啲。喂，梗唔到啦。點解？最重要係咩嚟？你知唔知啊？我知，佢着2條牛仔褲。
一啖又一啖咁啜，然後到我飲，我個嘴喺你之神印過嘅飲管上邊細細咁嘗，你嘅嘴間接咁濕潤咗我個嘴。哎呀，我而家仲有啊，聽埋先。仲有？到我今日，我依然覺得你嘅嘴從未曾離開過我個嘴。我希望有一日能夠細嘗你之神印過嘅飲管，愛你到天荒地老嘅 Alex。飲管，我嘅 Jason 要吞噬你啲飲管啊！咁要？嚇死佢嚇死你睇喎！咩嚟㗎？咪咩畢業禮天才表演咯！畢業禮天才表演，你嘥氣啦呢啲。咪住先，俾我睇下。喂，我哋一陣間去邊度好啊？去邊？去邊啊？去屋企。好啊好啊！喂，等一陣間你哋去啦，我翻工啊。又翻啊？哎呀，嗱，上次咧真係遲到啊，所以咧今次就一定要翻啊！你去啦。你啊咁少同我哋玩，你知唔知你自己少咗好多人生嘅樂趣啊？咁冇法啦。冇錯啦。咦，做咩啊你？我已經諗到你哋以後科學嘅節目啦。咩啊？聽日2點鐘老地方見啊！乜嘢啊？咩喂？喂，2點鐘老地方啊？邊度嚟㗎？唔知啊。係咯，怪怪地。你做乜嘢啊？不得了啊！不得了！咩不得了啊？不得了啊！ Hello。
做㗎？你仲問我？你用我名寫信俾嗰個男仔啊？點解會咁嘅？一定係你啦！我唔知發生咩事喎，我冇打開嗰封信㗎，你信我啦。冇人幫我㗎。攞出嚟！攞出嚟！快啲！你知唔知出貓好嚴重㗎？嚇！聽日叫你家長嚟見我，等我睇下呢張係咩嚟嘅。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啊！尋日好地地一張貓紙咧，今日就變咗今晚食乜餸菜單嘅。唔使問阿貴，實係你搞鬼啦！而家冇證冇據，我就奈你唔何啊！不過你唔好唔得戚啊！之後有咩行差踏錯嘅話，我冇咁輕易放過你㗎。攞住菜單。又話冇人幫你嘅，哎呀，咩冇人啫？有4個，有4個。真係嗰張菜單啊，激到個小肥羊死啊！嗱，我都話冇意嘅啦。你睇後面，啲人唔知我睇到啲咩咧？我哋過去睇下咯。咩嚟㗎？點啊？有啲咩睇啊？咦，佢咪相裏面嗰個女仔咯？係啦，係佢啦，係喎，仲咁返學嘅。係啦，有時間唔使接拍咩學？係啦，真係唔知醜啲啊。係啦，阿媽真係慘啊，生咗佢咁嘅援交妹。俾我生日叉燒好過啦。我就唔會好似啲人咁見錢開眼，你
係喎，一班友。安啊！咁下先都唔得，交我心。死啦！阿蚊呢幾日都冇返學啊，唔知佢點咧？啊！你話阿蚊咧，佢會唔會自殺㗎？你冇挖口啦！阿蚊唔嚟咧，咁我哋仲出唔出場比賽啊？我點知啫？我哋就嚟出場啦！哎呀，喬雪啊，咁點算啊？我唔知啊，你唔好煩我啦。啊！阿蚊咧，佢係咪塞車嚟緊㗎啦？嚇！哎呀！啊！阿蚊咧，佢係咪唔記得咗啦？佢嚟啊，自然就會嚟噶啦。唔係咧，阿蚊佢係唔係？哎呀，你咪煩啦！就算阿妹唔嚟，我哋都要出場比賽噶啦。呢一個係我哋喺學校最後一個回憶嚟噶啦。下一隊出場嘅係5C班嘅學生，佢哋嘅參賽歌係。對唔住啊，誒，你喺邊啊？我去揾阿 moon 啊，但我哋就嚟要出場啦！但係呢個先係我最想要嘅回憶啊！行啦！你真喺度喎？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嘅比賽緊㗎嘛？咁你唔喺度啊嘛？就算我唔喺度，你都可以去比賽㗎。但係隻歌係我哋5個人唱嘅喎。你去咗邊啊？打電話又揾唔到你，學你又唔返。係咯，唔係阿 Pinky 啊，我試下嚟呢度揾你啊，真係死咗都冇人知啊！我幾驚你自殺啊！喂，呢個時候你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。咁係啊嘛。我退咗學啦。嚇？學校都冇話架且你做咩自己退學咁戇居㗎？翻到去做咩意思啫？佢對住我指點點，我知佢哋話我咩㗎？佢哋話我做雞啊嘛？唔係㗎，唔係㗎，阿門咧，佢唔會做呢啲嘢㗎，係咪啊？佢咧淨係呃啲鹹濕佬錢，佢唔會做呢啲嘢㗎。邊度有人信啫？咁大張 poster 喺學校啊，影到佢同啲男人入酒店，影到佢同啲男人錫啊！你使唔使俾個咪你由頭講一次啊？喂，我而家講得唔啱咩？咁你可唔可以唔好喺呢個時候講咧？我覺得呢個時候好好喎。你有冇用腦㗎？夠啦！
話點就點啦。喺邊咧？啊！我想問下咧，課室喺邊啊？咩課室？都係冇嘢啦，唔該。攞黃經理個記錄出嚟，佢最近唔係好掂。係。攞埋阿陳太個記錄出嚟，佢最近炒窿咗股。好。仲有斟杯茶入我房。係，知道冇問題。錢啊，好多錢啊！係，知道冇問題。終於都有人識得我啲歌啦！嫁得啦，嫁得啦！啊，咁樣會唔會好驚㗎？喂，何生啊，幾時約出嚟lunch我哋再傾過啊？我作咗首歌啊，可唔可以聽下？老公啊，我哋睇邊個台好啊？我抄啲碌屎啊，你攞嚟睇下。下一位先生快過嚟3號餐啦。今個月嘅業績 OK 啊！做得唔好咩？我再做過咯。哎呀，生得啦，生得啦！我哋溫完書之後咧，不如去行街咯。咁唔緊要啊。先生，你個戶口冇問題㗎啦。喂，兄弟啊，喂，咩事啊？你喺邊啊？我喺錄音室做緊嘢啊。不如出嚟咯。唔得咯，下次先咯。你錄少日啦。唔得啊，好趕啊啲嘢，下次啦。咁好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喂，王菲啊？喂，係啊。你喺邊啊？我喺屋企喎，做咩啊？冇，不如出嚟行街咯。行街啊？我諗唔得啦。喂，我遲啲再打俾你啊，拜拜。喂，你好，我係阿妹，有啲咩事你講低啦。
廚房有飯啊，叮翻嘢嚟食啊！你唔好每次專登等我翻嚟呢個時間做家務啊嘛！你想我點啫？你出邊都有第二個女人啦。如果我唔係為咗個仔，我會喺度做家務。我已經好俾心機，作咗好多歌㗎啦，但係點解都仲係冇人中意嘅？以前唔係咁㗎，我啲朋友個個都讚我作啲歌好聽㗎，點解而家會係咁㗎？冇錯，你啲歌咧係作得幾好聽，好可惜啊！個世界唔係好似你咁諗嘢㗎噃。做咩今日啲業績咁㗎？家姐，我會考得好差。我想喺外國讀書啊！但係而家姐而家經濟咧，其實真係供唔求你。